同大家講下呢個十神，今日呢個十神咧特別地好玩，所以咧你哋唔聽就走寶啦。我硬頸劫財有4個，硬頸固執到爆炸，簡直係我要乜嘢我就要劫，一係就你劫我，一係就我劫你啦。大家咁上下劫財叫做我哋亦都叫做陽印啊嘛，有時候係嘛？劫財就係各種嘅自我意識嘅湧現，自我嘅心念嘅不斷嘅疊加，會有一啲叫做比較認定咗就死牛一邊頸，永遠唔服輸嚇，將呢種嘢放喺自己個面嗰度啦。同埋你個劫財有幾個，你會發現咗，只要你有錢一入嚟之後就會冇咗，因為就係唔知點解呢個世界上都唔想我儲錢，呢個係對你最大嘅問題。原來呢個宇宙有一樣嘢叫做劫財，嚟咗就財，比我想象得使得快咁多。雖然話我全部都要，但係我全部都使 Q。係啊，嚟得喪心病狂，去得喪盡天良。嗱，咁你既然係劫財，既然係劫財，我俾啲建議你啦。係啦，你都俾人劫啦，所以你要報課程，一定要報課程。我俾啲方法俾你，係啦，俾啲大方法俾你，劫翻人哋嘅翻嚟。喺啲競爭嘅激烈、流動而激烈嘅競爭嘅社會裏邊，如何去保護好自身呢？呢個課堂好重要，救翻你翻嚟。